各位觀眾大家好，我是曾小娟，歡迎大家收看星期五的每週一股。今天由 Harry 和我們推介他的深水股份。 Harry 你好。 OK 你好。好啊，那我們一起看一看你上一次所推介的一隻股份先。咁啊，見到同恆指表現比較啊，恆指成個星期比咧就係跌咗317點啊，跌幅超過1%。相反咧，股份表現相當唔錯啊，就升翻1%，成個星期升咗咧0.12啊。咁啊，喺部署上面有冇啲咩唔同啊？嗱 ，OK 啦，而家即係見到大家即係科通心誠，其實咧中間禮拜三咧我就驚一驚嘅。係。點解咧？即係我做呢啲咁嘅一股咧，最驚咧，尤其是啲分析員咧，即係推完之後佢配股啊，咁啊～做了一下咁嘅動作嘅，咁第二大股東咧就減持了某些股份出嚟嘅，咁但係你會發覺咧，科通心誠咧喺今個禮拜嘅走勢咧就好得意嘅。禮拜即係禮拜五咧，其實上個禮拜五就推完呢只股份啦，咁叫大家後低買入啦嚇。咁跟住咧就禮拜一咧就飆上去嘅，好似好犀利咁嘅，上到12.3嘅。咁原來咧就係嗰個第二大股東咧就配咗啲股出嚟嚇，咁啊大手上板。咁但係上板咧佢咧嗰個走勢咧就好得意嘅喎，你見到佢咧。就調轉頭行向上行嘅，咁啊要睇一睇咧，佢嗰個嚟緊咧，即係有冇啲通告講翻咧，究竟佢幾多錢配售出去嘅？咁但係咧，即係總體嚟講啦，即係你見個股份咧都叫做跑贏大市啦。恆指咧其實成個禮拜個表現都 OK 嘅，咁你見到一個禮拜跌300多點，有200多點今日跌出嚟嘅啫嚇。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你話整體走勢裏邊咧，我又覺得咧，即係佢今日就講緊咧，即係上個禮拜我哋講咗好耐嗰只硬蛋啊，咁啊類似咧，即係一啲Kickstarter啲平台咧，佢就想攞去 A 股上市，咁我諗對於個股價會有啲幫助嘅，咁所以暫時嚟睇咧，你都係維持住個目標價14蚊先啦，咁個指示價擺翻9.5啦，咁但係留意翻啦，我嗰個嘅買入價就保守得滯嘅，咁啊買唔到嘅嚇，咁啊11.1嘅啫落過去，咁啊都係差唔多現價嘅價錢嘅啫，咁所以大家即係如果你話睇呢只股份上邊咧，即係如果你唔係咁進取嘅，咁你咪睇大概13蚊到咯，咁但係嚟緊消息面上邊咧都有好多下嘅。明白啊，咁啊睇完上個星期你嘅推介嘅一隻股份，今個星期會帶邊隻股份俾我哋咧？嗱，上個禮拜咧就推咗隻好進取嘅呢隻股份，係好新嘅科通心誠，係啦，咁啊預測市盈率咧30幾倍嗰啲咁樣嘅科網股嚟嘅。咁今日咧喺度諗緊咧，就係嗱個市係跌200多點啦嚇，咁啊諗緊啊，即係有啲咧，即係好多嘅觀眾咧都問咧，會唔會五窮六絕七翻身噶嘛？嗱，我哋呢啲咁嘅後生仔咧就唔係好信呢啲傳統智慧嘅，咁但係咧就其實咧就有部分觀眾，我相信都會諗緊呢樣嘢嘅。咁所以咧，我就揾只好保守嘅股份同大家介紹嚇。咁啊，即係如果你中意收息又好，你中意貪其穩定性都好咧，咁你五窮六絕，你相信個市會跌落去嘅話咧，咁其實呢啲股份咧就防守力係好充足嘅。咁我揾翻只香港電訊同大家講下嘅。好啊，咁啊見到香港電訊啊，咁啊大家都好認識呢只嘅股份㗎啦。集團提供包括本地電話、本地數據同埋寬頻、國際電訊、流動嘅通訊、客戶器材銷售以及外判服務等等。咁啊呢只股份咧，你頭先都講啦，好穩定喎，怕唔怕冇咩亮點啊？嗱亮點咧，你可以話唔係好多，咁但係咧，即係你面對住咧嗱，第一季大家知道經歷過啲乜嘢㗎啦，一開波第一日就已經跌3000點落去咁滯㗎啦嚇。咁如果你話咧，即係以香港電訊本身個股價表現同埋個業務穩定性咧，你計翻一整季，其實係咪佢跑輸大市咧？佢好明顯跑贏大市添喎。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咧，即係嚟緊個業務上邊都係開始，即係譬如我哋一間會講嘅入收成期嘅。咁其實大家可能有啲，即係我都知道咧，大家啲口味會幾唔同噶嘛。有部分觀眾可能中意咧炒下啲細價股。咁如果你話哦，我諗住咧劈嗰啲股份入去唔係好睇嘅，諗住收息嘅，咁你可以諗香港電訊咯。好啊，咁啊，再睇佢下一版啊，見到咧就係集團有啲嘅特點嘅，就係咧有一個獨有嘅四網合一平台啊。見到香港其實嘅電信股嚟嚟去去多過幾隻啦，見到咧香港電信嘅特別之處咧就係聯同母公司電信盈科，透過獨有嘅四網合一平台，提供咧一系列嘅跨越固網啦、寬頻互聯網、電視同埋流通通訊四個平台嘅創新媒體內容同埋服務啊。咁啊，四網合一聽落去就好勁啦，究竟係啲咩嚟嘅咧？嗱，呢個咧。
咧就同大家，其實你認識呢個平台嘅嗱，點為之四網合一咧？就係 under 即係老細李澤楷旗下嘅一個嘅電視媒體電信業咧，其實中間有啲咩服務嘅啫？啊，有 Now 嘅電視啦，而家仲要去埋呢個 View TV 嘅免費電視啦，跟住去到咧即係流動通訊啦，即係有 CSL 啦，咁另外咧又去過個寬頻啦，大家好用好多啦 ，Navigator 啦，同埋佢個電話同埋 IDD 咧，咁喺如果你話雲雲亞洲嘅即係叫電信股，甚至美國嘅電信股咧，就唔係咁多有四網合一嘅。通常咧，你會見到咧啊，有固網電話、有寬頻、有呢個嘅即係手提電話，咁係好多都有嘅啊。咁你見即係可能外國 T-Mobile 啊，甚至喺即係英國嗰邊好多嘅電信商都有嘅。咁但係有埋電視呢樣嘢咧，就好少嘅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咧，即係對於香港電信嚟講啦，咁當然啦，最好之處就係點樣咧 ？sell 嘢方便啦嚇，即係sell 緊你 now 嘅時候，可能走去講可能寬頻啦。咁一個 package 咁走出嚟嘅時候咧，佢哋嚟緊搶客啊，又或者個定價能力係會比較高啲咯。咁所以咧就嗱，即係尤其是咧，因為呢個四網合一咧，嗱寬頻嗰邊咧就一定係一啲咧好穩定嘅收入嚟嘅啫嚇，即係唔會話有太明顯大上大落。咁但係電視媒體業咧就係燒錢嘅行業嚟嘅。咁其實咧中間有時你會見到啲內容啊，佢嚟緊攞到歐國杯咁樣，我哋見到可能會有額外嘅收入走出嚟。咁但係如果佢攞一個嘅即係同樂視要買個英超嘅一個獨家轉播權，佢又要使啲錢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嗰個四網合一中間可以有此起彼落、互相補足嘅一個平台嘅個獨有優勢啦。係啊，咁啊見到咧四網合一，除咗係香港電信嘅特點啦，就睇一睇咧佢一啲嘅利好因素啦。咁啊見到市場同樣關注嘅一個焦點咧有兩個嘅，可以睇一睇下一版啦。咁啊見到咧第一個咧就係佢嘅業績表現，第二個就係你頭先都強調嘅就係一個進入收成期啦。咁啊集團咧喺業績方面咧就成功整合新收購業務，推高業績嘅表現。另外第二咧就係你強調嘅收成期，就係集團發展咧進入收成期，有助穩定增長派息。咁啊先睇一睇咧第一啦，就係佢嘅業績先啦。咁啊，見到咧新收購嘅業務咧就推高咧業績嘅表現啦。總收益方面咧，2015年嘅全年係347.3億，按年咧上升超過兩成。EBITDA 咧就121億，咁啊按年上升18%。經調整現金流就40.9億，按年咧就係升2%。純利方面咧就係39.5億，就升32%。成份業績嚟睇咧都好似幾靚仔喎，係咪啊？係啊，你會見到咧嗱，我哋明明講緊香港電信咧就係一啲好穩定收入啊、穩定盈利嘅一啲嘅公司嚟嘅，咁你又發覺咧，佢好似啲即係環保啊、高速增長股咁樣嘅，咁出咗嚟個數咧，好似好靚咁樣嘅喎。咁除咗話你話個EBITDA個利潤好似麻麻地之外咧，咁其實咧整體盤數咧就好似好收貨咁樣。咁如果大家股民咧係有少少記性嘅話咧，喺香港電信咧就2014年年中咧就收購咗啦，即係同澳洲個 Telstra 咧就買咗嗰個 1-2-3 嘅業務翻嚟嘅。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喺流動嗰個電話市場咧，其實係一個嚟嘅。咁大家都知啦 ，1-2-3 即係1010 CSL 嗰啲嘅業務咧，喺香港嚟講咧，個市佔率好細嚟噶嘛。咁所以係好大嚿業務買咗入嚟。咁你用嗰個按年增長咧，其實係有個結構性增長係翻到嘅。咁嗱，呢只股份咧，大家要留意翻啦，佢係合定證券嚟嘅，佢唔係我哋普通嗰啲股份。咁所以咧，就通常咧，大家個估值上面咧就擺咗喺嗰個經調整現金流。我哋好少睇嗰個純利嘅，咁啊睇經調整現金流嘅。中間咧40.9億咧，其實咧亦都係增長得幾唔錯嚇啦。因為咧個經調整現金流點解咁重要咧？因為係由呢嚿數咁啊。香港電信咧咁多年都係 commit 咗咧，將呢嚿數完全派翻曬俾股東嘅，100% 派出嚟嘅。咁所以咧呢個數咧嘅高低咧，其實咧就影響到咧佢個派息表現啦。咁暫時咧，如果你話咧即係都增長得幾唔錯嘅話咧，咁對於佢個股價同埋整體嗰個嘅即係股東嘅觀感上邊咧，都係俾一個良好嘅效果走出嚟咯。好啊，咁啊睇完佢一啲嘅收入啦，就轉同大家睇一睇咧佢一啲嘅成本啦。見到銷售成本方面咧就係155.4億，按年咧就上升挨近29%啊。一般行政嘅開支132.9億，按年上升7%。融資成本淨額13.1億，按年上升挨近17%。見到銷售成本嗰個嘅升幅都相當之大嘅喎，原因又係啲乜嘢咧？你會見到咧佢個 cost 嗰邊咧都增長唔～
細嘅，咁啊大家要知一知咧，即係嗱，如果你話睇翻嗱，其實大家行街你見到㗎，譬如你行嗰啲商場咧，嗱以前咧咪見到 PCCW Mobile 一間鋪，而CSL 即係 123有一間鋪嘅，咁佢收購咗之後咧要做啲乜嘢咧？佢咪將兩間鋪打通佢咯嚇，咁中間要做啲乜嘢咧？又要即係叫炒咁啲人啊，又做啊嗰啲咁嘅裝修啊，咁啊林林審審好多整合嗰啲 cost 嘅，咁其實嗱即係嗱呢個表面我哋行街睇到㗎啦，後邊咧佢啲鐵塔啊。嗰啲嘅即係網絡嗰啲嘅 switch 啊，全部要搞過曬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喺2015年咧，如果你講緊頭半年咧，喺呢啲嘅即係銷售成本同埋一般嘅行政開支咧，都會升得幾犀利嘅嚇。咁呢個要大家留意翻。咁同埋咧整體咧佢賣電話佢打多咗好多廣告啊。你而家我講出嚟會記得嘅，佢請黃子華賣廣告啊嘛嚇，嗰、那個好大嗰個咧嚇。咁啊出咗嚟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嗰個嘅銷售成本咧係都有個上升嘅趨勢嘅。咁呢個咧要睇睇佢嚟緊呢一年咧，佢會點樣做啦？我見個廣告冇變啊，應該會減低嘅嚇。咁另外咧，融資成本嗰方面咧，由於佢都真係買咗即係 CSL 嗰個嘅業務，咁佢分期俾嘅，咁所以咧佢借多咗錢嘅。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咧嗱，雖然你咁樣睇咧，銷售成本個增長速度就比起個大數收入咧就增長得快啲，咁所以佢個 EBITDA 率就跌咗落嚟。咁但係個跌嘅幅度咧又唔係話真係咁犀利，咁始終嗰個即係規模有翻咁上。喺度咧賺300多億嘅啦嘛，咁另外咧，我哋睇最緊要一樣嘢啦，就係嗱，你見到啦，每盒定單位即係每一股咁解嘅啫，其實係咁個經調整現金流咧都升咗好多嘅，咁呢樣嘢咧就係你大家收到嚟緊個息率咧會係點樣啦？咁呢樣咧如果保持到一個良好嘅增長勢頭咧，個股價咧就會相當硬淨嘅啦。好啊，咁啊之後再睇一睇佢嘅業務分佈啦。咁啊見到其實業務分佈都相當簡單，即係嗰個即係 element 係好少嘅啫，都係得嗰幾個啦，就係流動通訊、電商服務同埋其他啦。咁啊見到隔離嗰個嘅圖表當中啦，流動通訊咧就 EBITDA 按年咧升咗60%喎，相當之大嘅數字喎。係啦，嗱你會見到咧嗱吸。到 123 呢啲客咧，咁其實咧出咗嚟點解即係有個乜嘢嘅數字走出嚟咧？就係佢嗰個嘅客户個 base 大咗好多啦。咁而且咧，即係以前嘅123同埋1010咧，嗰個客嗰個嘅即係每個月俾嗰個數咧，即係個 ARPU 咧，就一定會升嘅，因為佢係一般地貴過以前嘅 PCC Mobile 啊嘛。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即係見到個 EBITDA 咧個上升速度咧都幾快嘅，成60%嘅，咁啊個問題就嚟啦，今日其實 keep 唔 keep 到嘅啫，咁一定 keep 唔到啦嚇，因為個基數已經做高咗啦嘛，咁所以咧就係嚟緊睇下呢一年咧，香港電信咧有冇辦法喺個流動市場，因為佢係一個一哥嘅地位可以做到多少少嘢啦。咁如果你話咧，即係整體個流動市場咧，而家嘅今年嚟講咧，會面對一個幾大嘅問題嘅，咁因為咧其實咧就真係冇乜電話出啊。即係如果你講緊咧，即係去到咧，即係而家大家好熱切期待嘅手機咧，都係講緊年尾嗰部 iPhone 7嘅啫。咁大家對於咧，可能香港地啦嚇，對於嗰部 Samsung S7 咧有一般般嘅反應。華為我哋又唔睇嘅啦，係內地先買嘅啫。咁所以咧就如果你話咧個流動通訊，即係如果要大家再俾貴少少嘅月費，咁你要個體驗上邊真係會快啲噶嘛？個體驗點解令到我每個月俾貴啲嘅流動電話咧？係個電話係咪真係可以俾到嗰樣嘢噶嘛？咁所以一路冇新機嘅話咧，咁上半年咧香港電信份業績咧可能要捱下先嘅。咁下半年咧睇下嗰部 iPhone 7係咪生生性性啦 ，OOKK 嘅話咧，咁流動通訊呢邊咧由於嗱，你如果你用2014年我冇 port 喺度啦，嗰個佔比咧藍色嗰部分而家就60%度啦，之前係70%多80%嘅，咁而家咧個流動通訊食咗 123之後咧就變咗40%啦，咁所以咧呢部分咧開始重要翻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要睇一睇佢今年嘅情況咧可唔可以 keep 到，即係尤其是咧，我覺得佢減價嘅壓力就唔係好高嘅，我見到譬如話和記即係三啦。同埋數碼通咧，都開始出翻啲咧叫做無限數據嗰啲計劃，咁個 ARPU 會跌嘅，咁但係佢咧就冇做到嘅，咁應該個防守力咧，我相信都會幾高，咁所以咧整體咧，其實如果你話電信服務咁啊，即係普通電話啫嚇，又或者係流動通訊咧，我哋會幾著重紅色呢一 part 咧，究竟嚟緊個發展會係點樣嘅？
好啊，咁啊，另外下一個嘅圖表啦，就睇一睇咧佢嘅流動電訊分佈嘅分析啦。見到咧嗰個上升嘅勢頭好明顯喎，原因係啲咩？嚟緊可唔可以 keep 住咧？嗱，你見到2015年咧都 keep 到個增長嘅，係啦，因為 K 都冇問你添，係啦，你用邊個電話㗎？用邊個服務㗎？如果三家電訊商有冇幫襯佢㗎？我用 Smart 通嘅。哦，你用 Smart 通嘅，唔中意香港電訊嘅，誒都貴啲，太貴啊！我太貴嘅 ，OK， 咁啊貴係好嘢嚟嘅。貴是什麼呢？貴是 EBITDA 咪升咯，你會見到呢，就如果你話即係終端的收入在上年都仲增長到嘅，咁部 6S 咧都仲買到嘅，咁但係今年大家都知啦，即係 Apple 同你分析過幾次啦，即係你見到咧，即係嗰個銷售增長唔係咁得咧，咁你見到個終端收入咧，上年我哋知啦，歷史嚟嘅啫，呢啲都係，咁啊應該會幾靚嘅嚇，即係個數字，咁但係咧即係今年個情勢咧就可能會調轉噶啦，咁所以咧就嗱呢34%或者61%咧，要留意翻啦，係結構性增長，你買翻嚟噶，唔係自然增長嚟嘅。咁今年咧，如果你出翻嚟個盤數咧，應該去翻個單位數字嘅啫。咁睇下咧，佢個 ARPU 啦，可唔可以有個上升？我冇列到個 ARPU 啊，其實就係208蚊上到218蚊，收多10蚊嘅啫。咁啊，睇下咧嚟緊嗰個情勢咧，可唔可以 keep 住？我唔期望佢有好高速嘅上升，但係唔好倒退咯。咁呢方面咧，會係一個咧，即係嚟緊香港電訊可唔可以 keep 住個派息嘅主要焦點嚟。好啊，咁啊頭先啊講到一個電話啦，咁啊睇一睇下一張咧，就係見到佢嘅電訊服務分佈嘅分析啦，繼續係，咁啊見到咧佢嘅收入主要嘅來源咧，係咪都係國際長途電話咧？係啦，呢個咧國際長途電話咧，你會發覺咧，即係啊點，即係如果你用常識去諗咧，諗唔通嘅，係啊咁。即係我哋仲會撳0060去打俾呢個外國嘅即係長途嘅咩？咁其實咧個國際長途電話呢 part 咧都仲係好多企業用緊嘅，咁所以咧佢個穩定性會喺度嘅。咁但係如果你用咧即係呢個嘅即係。零售即係或者係我哋即係居民嗰個嘅層面去睇咧，國際長途就冇乜用噶啦，大家係用 WhatsApp 打俾外國親人嘅，而家唔用呢啲噶啦。咁所以咧呢個會係一個風險嚟嘅。咁啊睇一睇啦，即係嗱個寬頻嗰度咧就嚟緊咧就有繼續都係同緊香港寬頻嗰邊有個大戰嘅。咁樣其實咧，睇下香港寬頻嗰邊咧，而家係出緊咧，即係我見到啊，有個新廣告啊嘛，係咯，又係同呢個嘅樂視啊，同埋 MyTV Super 有個新 plan 啊嘛，睇下嗰邊搶到幾多客先。呢、這個我都因為我哋見到我哋有同事都換咗香港寬頻啦，咁但係咧呢、這個咧就見到香港電訊究竟 keep 唔 keep 到嗰個 turn rate 咧，佢有個 churn rate 嘅，究竟咧係個流失率會唔會話增加？如果你用2015年嘅數字咧，就冇。乜流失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咧，因為香港寬頻咧用緊140幾蚊推一個好高速嘅寬頻 plan 咧，咁你話藍色最頂嗰部咧，即係佔624。你講緊係62億美金嗰度嗰個嘅數字咧，其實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呢方面咧就會好影響翻咧，就係嗱你見到佢個 EBITDA 利潤率咧就跌緊落嚟嘅。嗱你唔好睇少啲數字，哇全部都好悶喎，你得個單位數字增長，咁電話就係咁樣噶啦嚇。咁呢部分由於佔佢個收入佔比好多嘅，咁所以咧要大家要留意咧佢嚟緊嗰個發展會係點樣嘅。好啊，咁啊，而家咧轉睇一睇利好因素二啦，就係頭先咧喺節目開初你強調嘅一個進入收成期啊。咁啊，睇一睇左邊嗰個圖表先啦。咁啊，見到咧這個嘅內層咧就係企業嘅市佔率，中層咧就係寬頻市佔率，同埋外層咧就係呢個流動市佔率。見到咧香港電訊嚟講咧都係龍頭嘅地位嚟嘅喎，佢單係一間公司都係超過30%啦，超過40%，超過50%喎。係啦，如果你見咧咩叫內層？內層咧嚇，咁啊個圈好似複雜啲咧，咁其實我就即係我慳位啫，將三個擺埋一齊啫嚇。咁啊，你見到咧，佢係一個龍頭地位咧，即係代表緊一樣乜嘢咧？嗱，呢個電訊市場咧，永遠個競爭都相當之激烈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如果佢係龍頭地位嘅咧，咁我哋見到企業寬頻或者流動通訊都好啦，佢減價個壓力係真係會低啲嘅。咁所以咧，高盛咧亦都咧會 project 到咧，即係嚟緊咧，佢嗰個流動收入咧，嗱，你見到啦。
14上15係好似好犀利咁樣嘅，升得過去8。咁但係咧，去到15年咧就開始係自然增長㗎啦。我又唔覺得佢會買呢個數碼通嘅。咁所以咧就一路咁樣咧就慢慢 smooth 緊落嚟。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個 EBITDA 利潤率咧都 keep 住一個好高嘅一個水平嘅，喺55% 以上嘅。咁而 OK 嗱呢啲咁樣嘅流動收入嘅分析 ，OK 有咗呢個數字，咁啊代表啲乜咧？下一版我哋睇埋咧就係、是、一啲咧即係所謂現金流啦。嗱，由於佢已經係龍頭，佢已經食咗好多市場份額，咁所以咧每個客户我搶到阿 K 你呢個客翻嚟之後，其實我增加嘅成本好少嘅啫，我都係嗰堆人去 serve 你嘅啫，你都係打唔通嗰、那個嘅 customer service 嘅啫。咁所以咧，而且咧嗰、那個資本開支我都係俾個鐵塔嗰、那個鐵塔你嘅啫。咁其實咧對於個服務質素係會有影響嘅，當然啦嚇，即係你都係咁多鐵塔，你越嚟越多人。咁但係咧，至起碼我哋見到個成本咧就有個下降趨勢啦。好啦，個成本下降出咗嚟係啲乜嘢啊？我哋成日都講噶嘛，最尾都係講翻個調整現金流，係啦。經調整現金流同埋個派息咧，其實就唔需要分兩條巴嘅。咁但係咧，就因為佢係派曬啊嘛，出咗嚟嗰個派息嗰個增長咧就會好平穩啦，大概都係10% 以上。咁10% 以上嘅話，對於大家股民嚟講咧，有啲又好收貨噶啦，個股價就慢慢同你每年升10%。咁但係咧，你亦都收到咧5厘幾6厘息咯。咁呢個就係香港電訊最主要嗰個賣點啦。好啊，咁啊，見到香港電訊主要有兩個嘅賣點啦，一齊睇一睇咧，佢仲有啲乜嘢嘅風險因素我哋需要注意啦。咁見到其實咧風險因素主要有兩個啦，一個就係海外 IDD 嘅電訊業務收入咧就比智能手機嘅應用程式蠶食啦，就好似你頭先講嘅 Skype 啊，一啲 WhatsApp 啊，咁另外就係 Apple 帶嚟一個嘅壓力。咁你頭先講到 IDD 其實都好多企業用緊嘅喎，點解都會係一個風險因素咧？咁至起碼 K 你而家去打俾海外嘅自由，你而家都唔會打0060啦，起碼咁呢方面咧，其實我都會覺得咧，即係會嚟緊，如果啲 App 開始真係成熟嘅話咧，會唔會企業都用咧？咁你唔知嘅喎嚇，咁呢樣嘢咧，所以要大家留意翻嘅，尤其是即係 WhatsApp 實在太方便個電話。咁另外咧就係、是、始終都係流動通訊咧，係個 Apple 係有壓力嘅，因為咧你 4G 咧其實唔快得幾多嘅啫嘛。咁所以咧嚟緊咧要留意一下咧呢兩大風險咧，我覺得第二個風險咧都可能都仲係比較多少少嘅。IDD 嗰度咧佢可以諗下計仔嘅，佢自己出個 app 得嘅啫嚇。咁所以咧嚟緊咧就睇下本身呢啲風險會影響翻個股價表現咧。好啊，唔該曬 Harry。咁啊，最後睇埋咧，你俾家庭觀眾嘅投資建議啦。見到買入價係11蚊，目標價睇13.5，止蝕價咧係睇9.5啊。見到今日咧午收係11.16，香港電訊最新股價係11.18啦。時間差唔多啦，先同 Harry 做翻申報。呢只嘅股份你有冇持有？冇嘅。多謝曬詳盡嘅分析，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翻嚟有問必答。